齊睇板球嘅時間啦！大家唔好以為我咧今日嚟錯地方喎，呢度咧係足球場，咁但係咧除咗踢波之外咧，呢度仲可以咧就係打板球㗎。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啦香港板球總會咧發展委員會主席 Adrian 咧同我哋傾下偈㗎。Hello Adrian 你好，其實咧都好少見到咧你一啲咧打板球嘅華人運動員啦，咁多數我都見到一啲咧係啲外國人去玩㗎。咁其實係咪咧板球真係適合一啲比較高大少少嘅外國人去玩嘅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咁其實板球係一啲比較着重技術性多過力量型嘅運動嚟嘅。咁國際上邊其實譬如啲國家好似印度啊、巴基斯坦啊同埋斯里蘭卡咁，佢哋都出好多出色嘅板球嘅運動員啦。咁另外板球都係一個 non-contact sport 啦，一個非接觸性嘅運動，所以其實都幾受家長嘅歡迎。其實咁講法咧，板球真係都幾適合喺香港度發展嘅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其實本身呢個運動幾適合香港小朋友玩啦。咁但係由於場地所限啦，因為板球佢哋本身需要嘅場地都好多嘅。咁我哋本身同康文署嗰邊合作咗，喺香港九龍新界有6個唔同嘅初級板球訓練班。咁就希望喺每個唔同嘅區域嗰度咧，盡量普及化呢種運動啦。咁就能夠多啲同有小朋友參加，咁就可以喺呢個爭取資源上邊啊，爭取場地上邊啊，可以更加得到多嘅資源咯。香港咧而家目前就舉辦咗一啲咧板球嘅青少年訓練班㗎，咁亦都有吸引到唔少本地嘅小朋友參加㗎噃。不如我哋即刻揾佢哋傾下偈，了解下啦，點解板球運動咁吸引佢哋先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鍾浩昌。咦，阿昌哥仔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？我今年9歲半。咁你玩咗呢個嘅板球幾耐咧？3年左右。哇，你嘅資歷都好高下㗎咯喎！咁你呢3年幾學咗啲咩先？學咗環數擊球、前踏擊球、後踏擊球、球球。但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除咗即係可以好自由周圍走之外啦，同埋你頭先講咗啲好專業嗰啲名詞咧，咁仲有啲咩可以吸引到我？好似呢啲即係我唔識玩㗎，咁你話俾我聽點解咁吸引？有時打到阿 Sir 啲波會有滿足感。Iris 啊，其實咧板球真係喺香港咧就比較唔係咁主流啦。點樣可以吸引多啲小朋友嚟參與你哋板球嘅訓練班咁？其實我哋總會咧就定期會去一啲學校嗰度搞一啲 promotion 嘅，或者我哋同康文署嗰邊咧都會合埋一啲叫 fun day，咁即係定期佢哋會 invite 好多學校去一啲即係 sports ground 嗰度，咁我哋做一啲即係 promotion 啊，即係一個基本嘅介紹個 game 係點玩啊，或者啲 skill 係點樣做啊咁樣咯。見到啲小朋友玩得咁開心啊，話唔埋佢哋將來咧會代表我哋香港出賽都未定㗎。下一集咧，我哋會介紹埋佢哋嘅大師兄出場，咁佢哋咧就係香港6人板球賽嘅港隊代表嚟㗎。我仲會探討下咧其他勁女嘅實力啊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